喂，大家好啊！而家年輕人最中意飲咩？珍珠奶茶或者食咩麥當勞，因為呢啲快啊嘛。但係呢冇營養嘅，老一輩又睇唔上喎。佢哋會去咩？佢哋會特登早起幾個鐘落去茶餐廳食個餐蛋麵啦、奶油多啦，嘆翻杯熱咖啡先走啊嘛。咁其實呢種飲食習慣呢，年輕人同老年人嘅差異已經係好普遍噶。咁不如今日就等我哋一齊嚟探討下呢一啲飲食習慣到底有啲咩唔同啦。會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去訪問下年輕人咧。Abby 你準備好未啊 ？Let's go！我哋即刻揾啲年輕人去訪問下啦。小姐，我哋做緊採訪啊，你會唔會有時間去幫我哋訪問下？等我講時間。我哋可能好快啊，分零鐘打掂啊。好啊。我想問下平時中意食啲咩㗎？我平時啊，中意食下劇咯。哦，你會唔會落去食下啲點心啊？朝頭早？唔會啦，黐線！朝早趕住翻工，買到杯咖啡已經好好咯喎。哦，咁放假嘅時候咧？放假通常就喺屋企接嘅。如果平時即係時間鬆動啲嘅話，咁我都會中意去茶樓多啲嘅，因為比較多元化一啲嘅。咁例如即係可能屋企人有老人家嘅話咧，咁佢可以食一啲易消化啲嘅嘢。喺茶樓裏面即係比較多元啲嘅選擇咧，就仲會有即係譬如粥粉麵飯嗰啲都會有得揀啦。咁同埋加埋佢係即時即係可能蒸啦，或者即時製作啦咁樣，所以感覺都會比較新鮮啲嘅。咁我自己喺茶樓嘅話，通常同得屋企人一齊去飲茶嘅話咧，都可以留到大概2個鐘啊，或者3個鐘咁樣咯。會睇完今日條片之後咧，係咪發覺年輕人同老年人嘅飲食習慣好唔同咧？嗱，年輕人有中意飲啲咩珍珠奶茶，要食埋咩水果撈啲新穎嘅嘢；啲老人家咧就中意去飲茶，坐喺茶餐廳食個餐蛋治咁樣噶嘛。兩派唔同嘅飲食習慣，其實都反映咗香港係一個好多嘢食嘅地方，佢擁有咗好多嘢食，佢包羅萬象，佢哋包容晒所有人嘅飲食習慣。呢個就係點解香港會俾人稱作美食天堂啊嘛！講到呢度都有啲肚餓添，出去揾個牛腩麵食先。係咁啦，拜拜。Hello， 兩位同學，你哋喺度食緊嘢喎，係咪啊？係啊。好啦，香港咧有美食天堂之稱啦。我想問下你哋由細到大食咗啲咩美食令你哋好難忘㗎？有食 B 仔嗰啲啦，就有嗰啲咩魚蛋啊，魚蛋燒賣嗰啲，即係都流傳咗好多年嘅。尤其是魚蛋，由細食到大，去到而家食。仲有雞蛋仔，雞蛋仔都係屋企平時即係行過都會買嘅。香港咧有美食天堂之稱啦。你哋由細到大咧覺得有啲咩美食咧令你好難忘㗎？我覺得係魚蛋咯，因為魚蛋係我從細食到大一個美食嚟嘅。通常喺街頭嗰啲攤檔都可以見到魚蛋嘅蹤影。